做生意又好，玩遊戲又好，我已經揀咗我絕對會贏嘅對象。我真係唔知，但係我而家唔會去諗佢，因為我已經開始咗。 你犧牲酒店嗰啲無辜嘅人，總有一日你會得到報應嘅。對我嚟講，報應就係冇咗你。 如果去佢身邊，你真係會覺得幸福嘅，咁你就去啦。唔理人哋講咩都好，最重要就係你自己。太盡你啦！我會守住漢城大酒店。你想諗過？我喺酒店做嘢㗎。酒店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！想講咩啊？我同你冇嘢講。佢唔係酒店嘅服務生啊！我真係好開心可以再見翻你。我都係啊。